好感觸，咁但係都要問啦，咁啊，即係十年前嘅四月一號啦，你哋咧就應該都收到咧，即係哥哥張國榮自殺嘅消息咧，你哋點樣收到啊？卡哇伊先，我嗰時仲喺電台做緊啊嘛，咁啊喺舊時嘅電台服務緊嘅時候咧，就收到一個嘅電話啦，就話咧你快啲翻嚟做一個特輯，咁就話俾我知，因為嗰陣時啱啱同啲 TVB 嘅同事啦，即係電視台同事啦，同埋其他嘅歌手咧一齊食緊飯，咁啊喺嗰段時間收到，但係晏晝喎，係晏晝喎，咁樣樣我就話。你唔好玩啦！四月一號咁樣樣咯。OK， 好啦，咁小文咧？嗰日6:42，我有個朋友打電話俾我，話阿哥哥喺文化出面跳樓，我就同佢講：你咪整蠱我啦！咁啊吸咗佢先。咁佢連續打咗3次嚟，我都吸。好啦，咁啊都要聽聽咧，連博士咧，你都應該收到呢個消息㗎啦。當然簡單啲，因為我有個同事咧係佢 fans 嚟嘅，咁啊啱佢翻到 office 嗰度，即係同我講，你知唔知啊？我咩嘢啊？咁佢開收音機聽我哋先知。OK， 嗱，春麗一定係咧獨家消息，你當年咧你跑緊狗仔隊㗎嚇，你嗰個消息咧我就留翻咧，即係咧轉頭翻嚟先話俾大家聽，你當年點樣收到呢個消息啊？其實都係睇電視同埋報紙嘅啫，聽收音機一下消息就好震驚咯，覺得係咪玩啊咁？嗱，我自己咧就點咧？啱啱收到個消息嗰時咧，我自己好震撼啦嚇，咁啊當然啦，一百台同步家庭觀眾咧同步到此為止啦，102嘅家庭觀眾咧轉頭繼續娛樂審死官。好啦，歡迎大家繼續咧娛樂審死官啦，今日咧個題目就係咧，即係咧張國榮自殺之謎嚇，咁我自己都要講翻啦，當時我點樣收到消息咧？我收到第一個消息咧係一個都幾關鍵嘅人物嚟嘅，咁佢打俾我，咁佢話誒知唔知啊？咁我話你唔好玩啦。我就收一線，嗰當時我喺自己嘅鋪頭，我喺餐廳裏面個廚房。當第二個電話打電話嚟嗰時咧，我啲眼淚就開始流啦。因為打俾我嗰個係肥姐，佢唔會講大話嘛。佢一講嗰時咧，佢話阿仔啊，我想講嘢俾你聽。跟住佢啲眼淚已經喺對面聽到喊緊啦。咁我已經即刻成個電話就大家都一齊喊緊。咁當第二個電話肥姐打俾我嗰時候，我已經知道呢件事咧係即係一件。我不想接受的事實咯嚇，咁啊春麗，嗱你當年做緊狗仔隊，你都係狗仔隊之父啊，你一定收到風之後，你一定要跑去文畫。你第一個電話係點樣收到？同埋你跑到文畫睇到啲咩咧？我咧當其時就，我記得咧嗰日就係未天黑嘅收到電話嘅時候，咁咧都黃昏時間嚟嘅，咁我就喺九龍區嘅，咁公司打嚟就即係問我，喂春麗喺邊？咁好緊急，咁我話我喺九龍呢邊做緊嘢，佢話你即刻上加多利山。去哥哥屋企門，咁我就跟住我問佢咩，佢話唔好問啦，快啲去。咁我就即刻一個人去咗，去到咧就我第一個到嘅，即係冇其他同冇其他，第一個到，我第一個到咧我就即刻打翻去，喂冇嘢喎。係，咁我跟住佢話，佢都冇話俾你聽係乜嘢事去加利山，應該同步其他同事喺第二度去揾。咁我就收線咧，我記得唔夠兩分鐘咧，有另外一個記者行緊嚟，即係又孭曬袋趕住衝埋。咁我就。開始發覺咦唔係好對路喎，咁啊跟住咧五分鐘內就越嚟越多記者嚟，跟住就嗰邊消息就 firm 咗，話哥哥跳咗樓，即係證實咗。咁好，因為嗰日係愚人節嚟嘅，我記得。咁啊好，其實嗰日由唔信到信咧，嗰下個反差太大。係，我諗大家在座咁多位，包括觀眾咧，都係由唔信直至到信嗰時咧，啲眼淚就會流出嚟啦。咁啊嗱，當年咧即係咧，小文你都去到加多利山啦，但係你做一樣嘢就令到同行咧都幾嬲嘅。嗱，我知道嗱，我到今時嗰日都話，傳媒記者有佢哋自己嘅一個工作崗位，我哋藝人有我哋自己的工作崗位。當然有啲嘢你都令到即係辣著咗，連同行都辣著嘅。究竟呢度加多利山？你要找哥哥自殺之謎，你做了一件什麼事令到大家都這麼生氣呢？那天我去到加多利山，我都知道春麗第一個到，因為全世界春麗第一個到，你有什麼問他啦。但是當時我不是跟春麗交代的，我要跟我當時的老闆交代的，我話了現場的情況給他聽。我老闆第一句就問，喂他，你有沒有見到他垃圾桶？跟著我說見到，什麼事？他說他垃圾桶有什麼？咁跟住我好多垃圾喎，係喎，點解咁多垃圾嘅？咁跟住佢話得啦，而家我叫阿邊個嚟，即係叫個同事過嚟。係。咁你佢嘅車度，即刻將所有垃圾執曬落嘅車度。將張國榮屋企嘅垃圾全部搬曬上你哋嘅車度。係。佢當時因為我自己揸車，佢叫我拎上我嘅車，我話唔好啩，我驚我執完我走唔到喎。係。咁於是乎佢就話有同事嚟緊，執曬上去啦咁樣。咁結果咧，其實當時。在等啲人嘅時候咧，咁其實喺現場都有行家就話：，喂，
點解佢屋企啲垃圾咁多嘅？不如睇下係咩咯？但係一味有人講，就冇人去做。嗯，即係當時係大家好似鯊魚咁圍住個垃圾桶遊嚟。即我都記得嘅，其實講咗冇耐咧，就突然之間個車停咧，好鬼鼠嘅成個行為。即係我都喺現場，咁啊架車一停低，有人揭起車尾，一揭起車尾咧，小文就好快咁將垃圾清曬車尾，又跳低走。係，但係當然啦，但係當然啦，你哋係第一個咩嘛？即係你哋嗱，總言之，你哋唔同嘅傳媒啦 ，OK？ 你就請咗啲垃圾走，但係垃圾裏邊有乜嘢？當時咧，我稱嗰啲垃圾上車，其實唔係我車走嘅，但係與此同時咧，都有幾個行家開車追我哋架車，想搶垃圾。係。咁但係即係搶啊！張國榮屋企啲垃圾。係啦。咁、okay? 跟住咧，我同事係我唔知係點情況啦，係。佢就話兜咗好耐先至甩到其他人，跟住將架車直接送咗翻公，即係翻咗公司，咁啊放低咗啲嘢。咁嗱，我好想知道你清楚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因為咧十年啦呢個秘密，究竟你哋攞咗啲垃圾裏邊有啲乜嘢喺裏邊咧？因為我知道當年咧、你哋係對哥哥好，你哋有啲冇寫到嘅嘢 ，OK？ 係。咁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是、當時咧其實有啲以哥哥命名嘅嘢，佢全部整爛曬先抌。咁我哋係花咗，唔係我想令到觀眾，因為咧，我係一個好真相嘅節目，即係你唔可以講話，以哥哥名義，我哥哥有好多嘢。咁當時咧，咩嚟嘅咧？有個太空計劃咁樣咧，就有一粒星係以哥哥命名嘅。哦，咁佢就將嗰個證書咧就撕到爛曬。係。咁另外咧，逢係有哥哥個名張國榮三個字嘅嘢咧，都係爛曬嘅。全部爛曬，撕到爛曬。佢整爛曬咯。咁、另外有一啲佢同阿糖糖合照撕爛曬。佢同糖糖合照都撕爛曬。係。咁佢點樣爛法咧？即係將中間即係搣開。中間就撕開。碎曬。有啲係撕開兩橛，有啲係撕開成橛。O K。係啦。咁我印象比較深嘅就係、是反而係一啲碎濕濕嘅紙咯。嗯。咁當時我哋去睇翻，其實。會感覺到哥哥係唔開心嘅，因為佢有啲字眼係即係沮喪啊，即係佢喺度寫自己嘅名字，但係就寫一半又冇再寫落去咁樣，即係佢係我哋當時都有問過啲心理醫生，但係俾唔到一個好正式嘅答案我哋咯。嗱 ，OK， 嗱，將頭先嘅問題咧，我一會問我哋嘅心理醫生咧，連博士啊喺呢度咧。我代表咧，可以咁樣講啦。我代表咧，即係哥哥張國榮嘅 fans 咧，多謝你哋嗰間報館當年冇登到呢啲咁對於哥哥有殺傷力嘅一啲新聞啊，因為大家都好錫佢嚇。雖然啊，即係十年啦，咁講翻出嚟，大家都可以消化得到。但係十年前嗰一刻，我相信大家消化唔到嘅。OK， 好啦，問下連博士，連博士啊，頭先剛才阿小文話係啱啱自殺嗰日嘅佢屋企嘅呢啲垃圾全部都出現咗。佢自己將個名撕爛曬啦，有一啲命名嘅嘢撕爛曬啦，佢同糖糖嘅相撕爛曬咧，係乜嘢因由令到咁樣做咧？喺心理博士嘅角度睇，你可以話佢唔想面對呢啲嘅事，亦都如果係真係傳聞，大家話佢有抑鬱症啊嗰樣嘢咧，咁其實係一啲抑鬱症會做嘅嘢嚟嘅，譬如自我價值低啦，咁唔希望自己嘅存在啦，會否定自己好多嘢啦，討厭自己個名字啊，咁呢啲係其中一樣嚟嘅。講漏咗，佢係將佢未食曬嘅藥抌咗嘅。當年未食曬嘅藥都抌，有啲藥係仲有個包個袋入面仲有嘅。但係以你哋傳媒佢咁鐵絲底理嘅話，你哋冇理由唔將啲藥去化驗係咩藥嘅喎？當時冇，大約都知道嗰啲，其實個藥袋有寫係咩？係咩藥嚟㗎？係啲抗抑鬱藥咁上下咯，係咯 ，OK， 咁所以就冇再去。OK， 咁啊，連博士啦，咁啊要逐樣嘢啦。咁譬如佢，我想問一樣嘢啦，希望糖糖唔好介意啦，因為我哋今日想大家都懷念一下咧，即係阿哥哥，因為十年啦呢個秘密已經，佢將佢同糖糖嘅一啲相撕爛，係乜嘢會令到佢咁樣做咧？我哋喺另一方面睇啦，好唔好？咁可能係想希望係大家真係有一個嘅分野喺度嘅，即係話可能我已經有 plan 住我唔再喺呢個世界噶啦。咁我希望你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又或者我心理上面預備好唔再同你一齊啦。咁你亦都唔好覺得好突然嘅。咁呢個可能係好嗰方面，我哋會咁樣去諗咯。因為點解咧？當年我想話俾聽咧，其實咧就咧即係哥哥同啊即係糖糖嗰張喺耀華街咧嗰張相咧，其實咧就係春麗影嘅咁其實咧佢哋兩個咧係即係公司你哋公司成天人，同埋佢係好甜蜜嘅任你哋影嘅。佢係任你哋影。我聽翻同事講係開頭影唔到，跟住再嗌佢，佢係好風騷地回頭再影多即係。
即係咁樣嘅。嗯，即係願意俾你，願意知道有人跟，但係好開心咁樣嚟。因為點解咧？我自己都可以講咧，即係識個哥哥咧，即係由咧1988年我已經識哥哥噶啦。咁啊，哥哥自己本人咧係好錫糖糖噶，即係有啲好細節嘅嘢，你睇到佢好錫糖糖。到最後，我話聽到阿小文講咧，佢將啲相撕爛咧，其實呢一下我幾心傷嘅，因為佢兩個係好好嘅，真係好好。咁啊，當然啦，頭先講提到咧。哥哥係咪因為抑鬱而令到佢自殺呢？我哋有啲資料嘅嘛。係啦，咁哥哥自殺嘅時候咧，就寫咗封遺書嘅。第一個字就係 depression， 即係抑鬱症。